哎，呢度喺度排隊。站在大雨前，出發！出發！哎，落雨啊，群友們都是集合啦，集合晒啦，車仔未嚟啫。車仔嘅問題。係。又落雨喎。唉。呢個群友開攤出完攤啊！唉，靚到化完啦，揼一聲。呢個群友呢個攤，呢個群友講數你。呢個群友喺度揾緊嘢。咩話？呢兩個，哎呀！呢兩個喺度開攤。前少少，我唔知點前，你拉下邊。唉，出發啊，群友 ！Hello，群主又揸嘅。唉，車尾嘅朋友們，車尾睇唔到啊！出發啦！出發啦！群主揸車。出發啦！攞飛啊！而家攞飛。冇雨喎，好天氣啊！後邊嘅群友們，哇，好大塊面啊！好似影唔到我喎。要我攞完嚟。喂，耶！乾杯！乾杯！出發！出發！出發！偉成啊！偉成。佢話已經預咗我係咁噶啦，但係咧佢話佢都唔知點解。第二個就係。有件事貿貿。點解而家有咩歌？而家咩歌啊？呢個啦，唔係好識喎呢首。好不容易教到錄像。唉，你唔識喎呢首？唔識啊？係啊。俾啲提示咯。啊，梁詠琪識唔識啊？識啩。識啦。站在大雨前，細心看看我的路，在下個車站到天后。當然最好，但華麗的星途途中一旦畏高，背後會否還有他擁抱？在百德新街的愛侶，面上有種顧盼自豪，在台上任我唱，未必風光更好，人氣不過肥皂泡。即使有天開個唱，誰又要唱？他不可到現場，仍然仿似白活一場。笨戀愛教我怎樣唱，幾多愛歌給我唱，還是勉強。台前如何發亮，難給最愛在耳邊低聲溫柔地唱。掂啊 ！Hello， 市際包車團啊！唉，司機1號，司機2號，唉，人生最美人，人哋啊 ，Hello， 咁我咧打醬油啊！呢個座駕打醬油啊！多翻群主，唉，好，唉，開飯幾大隻雞成晒添。呢隻雞唔揸晚都食。開飯啦，嘿！明明好想去，怎可以再等？山卡拉多關卡，也與你同行。等一等，我怕長城會崩。目送好天氣，再遇原來是他生。氣象路人及風景各自有。唉，呢個攝影攤。唉，呢度喺度排隊。嗰兩個喺度唔知揀緊片，揀緊片。朋友。哎呀！唉，呢啲。佢好就啱啱我睇我地方即係啱幾多朋友？呢度地方都有。唉，七仙女喺度避雨啊又。今日唔係避雨就係避雨。近天雨咩啊？呢個攝影工作室，因為我睇七仙女攝影工作室，攝影棚，唉，攝影棚開棚，哎呀！
朋友一致嘅努力底下，哇係喎，嚟啦！人氣不過肥皂泡，即使有天開個窗，誰又要唱？他不可到現場，仍然仿似白滿一場。戀愛教我怎樣唱？幾多愛歌給我唱，還是勉強。台前如何發亮？難給最愛在耳邊，低聲溫柔地唱。命運就像大廈，如都市幻化，凌亂如燈火中的密碼。露台看看世界吧，這個天下，用盡方法建立這一個家。回蕩高高低低的花，為都市文化。